喂，最近成日講楚雄爭霸，而劉邦佢用嘅招數都幾毒㗎喎，好似項羽咁英明神武最後點解都會失敗咗呢？係咪呢個世界上都係要咁多手段做事先至可以成功呢？楚雄爭霸嘅故事其實仲有好多歷史細節，我冇辦法講得清楚㗎。但係咧，佢好比一間公司兩個銷售，一個有形象、有實力、有資源，阿余 Sir；一個係外貌唔算出眾、實力唔算出眾嘅阿邦 Sir。人哋阿余 Sir 經常出大單，收入高，生活滋潤，好多嘅同事喺度仰慕佢。咁邦 Sir 見大單都俾人舐低晒啦，唯有默默做多啲細單養活自己啊。但係冇辦法啦，俾人領先咁多又追唔上，咁嘅生存環境，你又唔想辭職，你可以點做呢？咁邦 Sir 肯定係放大招手無下限啦。一得閒就去各部門度刷存在感批評阿余 Sir 咧唔夠協作姿態太高，又反覆向上司打小報告。阿余 Sir 功高蓋主分分鐘連老細個位都想坐埋，製造輿論壓力。咁好似阿余 Sir 之前賺過錢，心高氣傲，落唔到面嘅，加上業績下滑，再俾人慫恿下就自我懷疑啦，分分鐘就辭職唔做。其實唔使睇咁多歷史倒轉嘅英雄人物有幾多傳奇色彩，只要生存環境上邊冇得揀，你唔放棄一樣可以揾到一個生存策略。每個人嘅經歷都充斥住唔同嘅人性光輝，你我皆英雄。人生係好匆忙嘅啫，都係一次體驗。遇到唔好嘅時候就唔好太在意，保持一個安靜嘅心態，咁先至諗到計噶嘛。不為浮雲遮望眼，自願身在最高層。